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大家睇到個環境啦，就係一個靶場。呢個係咩靶場咧？呢個就係一個氣步槍同氣手槍嘅靶場啦。我自己都有玩呢個運動嘅，都唔係玩咗好耐啊，都玩咗我諗1年啦。但係我有時拍嘅又唔得閒啊，咁得閒就會嚟練下咯。咁呢一個槍同真槍係兩件事嚟嘅，因為佢係氣槍啊嘛，咁所以都要重新去學過去考牌。有牌先可以去玩嘅。南華會呢度好好咧，有一個比較正規啲嘅場地，同埋比較大啲嘅。方便在咧就係呢度可以租槍嘅，咁你唔使下都自己花咁多錢去買槍啦，可以租到槍啦，同埋租條靶自己可以練啊，咁啊有個分數，大家可以睇到射得幾準。你一望埋，其實個靶好細，所以你打得準都幾難㗎。佢係單手打啊嘛，你點樣 hold 住把槍啊？點樣去呼吸啊？點樣去瞄準啊？其實全部都有教嘅，同埋一個安全性都要上堂嘅。上咗堂之後咧，就可以去考牌，考完牌咧就可以隨時嚟玩，都係一個幾好運動嚟嘅，即係令自己有時可以平靜啲咯，集中精神。譬如你想打1個鐘、個零鐘，喺嗰個時間你就放空自己，淨係去注意自己嘅呼吸，注意自己嘅呼吸點樣可以聚精會神去做好每個動作，去打好個槍佢，我諗都係一個幾好訓練。其實某程度上都幾似一啲 meditation 咁樣嘅。氣手槍就簡單啲嘅，因為佢係一支手槍，大家單手開啊，咁啊簡單啲咯。氣步槍大家都睇奧運比賽都有睇㗎，咁啊佢哋會着晒一套衫，好重裝備，有個架擺喺度，要燒嘅時候先拎上嚟瞄。我都試過下嘅，都幾好玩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輕便啲、方便啲好啲咯，所以我就玩氣手槍咯。佢同真槍嘅分別係啲咩咧？咁氣槍始終佢冇乜後撞力嘅，但係佢都幾重嘅，所以你伸直嘅手佢又加埋嗰支氣樽落去咧，都幾聚手嘅。有時膊頭啊，你射槍之前都要做啲熱身啊，去鬆一鬆佢啊，咁啊等你去玩嘅時候就唔好有傷害咯。好啦。支槍就係咁噶啦，大家唔使擔心嘅。嚟到玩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左腰嘅，佢都有左手槍可以租到嘅，所以唔使擔心，右手左手都有。咁啊，開始我哋要做翻個清槍嘅動作先啦。咁啊，首先一定要睇翻開翻嚟，睇下入邊有冇嘢啦，乾唔乾淨啦。咁啊冇問題咧，就可以落翻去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上嗰支氣啦。呢支氣樽咧，先前咧就會泵好晒氣先噶啦。所以我哋玩嘅時候咧，將嗰支氣扭翻上呢個位就得噶啦。扭翻上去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打得到噶啦。但係我哋做任何動作嘅時候咧，個槍管都係要向外咯。嗱，一扭到切一聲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就已經係上咗落去噶啦。咁我都有少少工具買咗嘅。我哋射每一槍嘅時候咧，嗰支槍會落翻落嚟嘅。咁都有個架係俾你晾住支槍。呢個架我自己買咗之後咧，我自己剪咗張地氈仔去貼咗喺個面度，等支槍擺落嗰陣時唔會整花支槍。咁啊升翻高個架佢。你休息嘅時候，支槍就咁樣擺喺度啦。準備打嘅時候就咁樣拎上嚟，咁樣準備打。咁當然咧，做翻晒啲安全措施，戴翻晒啲眼鏡啊，保護翻隻眼啊。你一射落個靶度嘅時候咧，咁佢呢度就會即刻顯示到你打咗粒彈喺邊個位同埋幾多分。拉起咗之後咧，仲要向後拉一下，跟住咧就可以攞啲子彈入落去啦。咁樣擺入去，入咗啦。打最邊啊？都有9分喎，第一槍。真係唔係咁容易㗎，又出咗嚟啦。呢個咧就係點解會打到咁咧？我就瞄得太耐啦。咁瞄得太耐，隻手其實喐緊嘅時候咧，我又唔想停，就心急一拉咗個掣就打歪咗。覺得啲槍打高晒咧，其實呢度可以校翻個準星咧，調
調翻你瞄準嗰個高低。坐喺我隔離嘅咧就係我嘅師傅啦，我呢個氣手槍嘅師傅黃少龍先生，黃教練啊。大家好。咁啊，亦都係好多屆嘅香港冠軍嚟。黃教練，你喺南華會呢個靶場係咪已經好長時間啦？哦，有差唔多25年㗎啦。25年啊嘛，好耐啦。咁啊，哇，都教過好多唔同嘅學生啊。好多。教練嘅職責咧就好似教你跳舞一樣，每一個步驟咧，每一個 step 咧都講得好清楚㗎啦。我哋只要睇到你有冇做錯，做得啱唔啱，做得靚唔靚，喺過程裏邊做得唔啱，我會提你。打出嚟喺性格上咧，有啲人咧會幾難控制嘅。以跳舞嚟計咧，跳另一隻舞咧都唔係個個跳得到。打槍一樣。講晒俾你聽啦，咁但係你點去演繹咧？呢個係比較難，同埋好多主觀性㗎嘛。係啊，我咁為例啦，好主觀嘅。你又成日同我講話要去打側身，哇！我膊頭唔係好舒服，我可唔可以借翻少少？又要借力啊咁樣。譬如我今日我上嚟想玩喎，一踏入呢度入咗嚟之後，幾耐我先可以正式攞起支槍射？最基本嘅就首先要上一個叫做安全訓練班，話即刻話上就上㗎啦。唔係㗎，要約時間㗎。要約時間㗎。咁同埋又或者報一啲叫做初級訓練班啦，又或者可以申請一個叫做私人教授啦，都可以嘅。約咗個教練嚟之後，就一日內咧可以做晒所有嘢㗎啦。咁啊，第二日就可以嚟玩㗎啦。即係譬如我哋話想揾阿黃教練幫手嘅，就提前喂黃教練，我想玩呢個運動喎，你幾時得閒？哦，約咗就可以即刻嗰日上嚟就上堂，上完堂之後考埋試，係啦，就玩得啦。要考試合格先有得玩嘅。咁啊當然啦。因為佢呢隻槍運動，因為我哋叫做比賽式嘅手槍啦，咁佢個槍口能量焦耳係7.5焦耳嘅。如果係氣步槍，去到9.5焦耳添。喺射擊方面咧，反而我哋藝術啲咁講就話，反而唔係靠你嘅眼力嘅。咁好多時我哋靠做動作，用個心態去打，動作行先，結果為後。即係話我哋做好動作啦，其實結果跟住嚟就會好㗎啦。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情緒嘅訓練，係心理訓練好大。我自己都試過啦，你打得唔好，越打就越猛，想打好啲又打快啲，根本就越嚟越亂。其實你要求越高，咪越打唔到啦。我哋如果喺呢個靶場度真係練得好啦，就直頭係呢種槍，我就可以去奧運㗎啦。可以，你達到香港標準或者達到國際射聯嘅標準，其實已經可以打得奧運、亞運去得㗎啦。所以我覺得呢個運動係幾好嘅，即係同我哋平時打排球啊、田徑啊、踢波啊，我覺得都有個年齡嘅規限性喺度。我覺得呢一種運動，你就算你咩年紀都仲可以開始嚟到玩。可以，好似而家香港嘅法例咧，射擊方面咧就係15歲。至到無限嘅，即係去到80、90歲都冇人理你嘅。當然啦，其他國家嘅運動員咧就會喺15歲開始練起㗎啦。所以佢哋會喺比較高峰嘅時間係20零歲就最高峰嘅。你高峰時候一日練幾個鐘？我就因為以前咧就我好遲先嚟學㗎，咁我成30歲先學打第一槍。係幾多歲開始攞香港冠軍啊？35到啦。即係幾年得？幾年就得㗎啦。即係大家有心有肯定練得㗎啦。咁啊一路打到而家咁啊，但係你話係咪好難咧？我就覺得唔難嘅，真係易學。你贏咗梗係唔難啦。易學難精嘅。有好多打嚟打去唔叻嗰啲，係覺得難啦。都係心態咯。我睇咗咁多年咧，好多學生俾到我嘅反應就係個心態好緊要。當然啦，而家好多時都係成年人嚟嘅，有份工作太忙唔得閒嘅，咁冇辦法，梗係工作為先啦。教練你睇我就知啦，我嚟哇，嗰個禮拜好似嚟得好密咁喎，突然間可以唔見咗大半。係啊，你去拍嘢咪冇啦，自己想練都冇。你喺問緊你最高峰期，你一日練幾個鐘頭？7日，一個星期練7日，每日4個鐘，同埋真係你有時打得好悶，點樣去將呢個運動再重新認識一次，產生個新鮮感，你咪再繼續落去咯可以。如果一個外行嘅人走嚟望射擊咧，其實真係好悶下嘅，就基本上個動作都唔喐嘅，見到企喺度，企到直一直咁啊，唔喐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玩過咧，就知道哇，原來喺裏邊咧個壓力啊、要求啊、挑戰啊，其實都好難嘅，好好玩嘅啫。呢個運動咧，好適合一啲自我挑戰嘅人，即係話你想挑戰自己咧，就打呢個項目啦。呢個項目真係好好玩。因為當你喺度射槍嘅時候，其實我見好多人都係自己一個人嚟咗之後，你根本就係同自己競賽緊。係冇錯，係嘛？同自己玩啫，冇對手嘅。好啦，係咪係人都玩得起，定係一個
幾高消費嘅運動嚟嘅。當然啦，以前喺30-40年前咧，呢個運動咧要擔保先有得入會。係咩？係啊，要鋪保啦、人事擔保啦，先入到會嘅喎。我唔係買槍走喎，我槍喺擺係啊係啊，都要槍擺喺屋企又好，擺喺槍會又好，都要擔保先有得玩呢個運動。而家就唔係啦，而家就喺近呢20年裏邊咧，就平民化好多啦。尤其是南華會咧，就將佢普及化咗。咁啊，而家基本上個年費平到咧，好經濟㗎啦。而家嘅某啲槍會都仲係要10幾萬嘅。嗰啲係真槍定係？嗰啲打飛靶嗰啲好貴。哦。咁但係而家呢啲比賽用嘅槍械咧，一般嚟講一年啊，成年人咧大概係1400蚊一年嘅啫。如果學生更加有優惠，係200蚊一年嘅啫。哇！咁學生其實真係一個好好嘅係啊，所以其實真係好經濟咯。租一年就係一個會籍，我又可以嚟呢度玩啦。係啦。咁你每一次嚟咧就租翻一條靶道，租條靶道啦，租支槍啦，我哋提供埋子彈啦。咁你已經可以玩日嘅，你已經好開心㗎。幾錢到啊？一條靶道同埋槍同埋子彈。我哋2個鐘頭。2個鐘為上限㗎啦。2個鐘。咁即係160蚊，全日都係160蚊啫。連埋支槍㗎啦。槍嘅另外租70蚊。即係230蚊。係啦，就要玩咗一日㗎啦，可以。係啊係啊，你就可以喺度玩啦。咁你就可以試下一啲燒槍嘅感覺啦。10分，槍人係要合一嘅。咁嗰支槍究竟你 set 成點？哦，佢有少少偏去邊，你打慣咗你就會知道點樣去就翻支槍。好，唔該晒。喂，練完啦，今日打到個10係真係好興奮嘅。大家有冇機會喺奧運場見呢？